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Sui Chan。咁大家今日見到我呢個裝束，就知道我要拍一啲關於日常生活嘅嘢啦。咁我今日拍嘅呢，就係呢個半日 vlog。咁點解係半日呢？咁如果大家想睇我成日嘅 vlog 嘅話，就記得睇我呢一個 short 啦。好啦，咁依家呢，就係啱啱好1314，就即係晏晝嘅1:14啦。咁我依家就啱啱放學，準備去食嘢。咁依家出去食嘢啦，拜。好啦，咁我今日食咧就係呢個肉燥加時菜啦，仲有呢個唔知乜鬼嘢香煎牛板件多唔知咩嚟嘅，跟住仲有呢個檸檬茶，耶、A few moments later. 好啦，咁依家咧就係晏晝嘅2點啦，咁我就食完午餐啦，好飽。咁咧今日咧，因為我哋放半日嘅功課唔多，好似得2樣、3樣，所以我就諗住剪住片先，咁剪埋就睇下休唔休息下啦，跟住就係做功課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好啦，咁我依家咧就剪完片啦。咁我依家就覺得很累，所以我依家就要瞓下覺啦。咁我會睇時間，起身校咗鬧鐘噶啦。大家晚安。Hello，咁我依家咧就瞓醒覺啦，精力充沛。咁咧我依家就係晏晝嘅3點半啦。咁我就出去做功課啦。唉，OK。今日嘅功課就係得呢幾樣，開心開心。好啦，咁我依家咧就做晒功課啦。依家係晏晝嘅4點鐘，咁依家咧就係我嘅娛樂時間，我就會喺我部 iPad 度畫下畫啊，玩下遊戲咁樣。Yes。我而家咧就畫完畫啦，諗咗好耐做啲咩，但係我還是想不到。咁我就諗下，不如出去睇下電視啦。Go。好啦，咁啱啱就睇咗一陣嘅電視啦，依家係傍晚嘅6:45。咁我而家咧就要去沖涼啦，毛巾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咧就沖完涼啦，咁我而家就出去叫外賣食晚餐，好肚餓。今日食呢個味千拉麵。好啦，咁咧我就食完晚餐啦，咁依家嘅時間已經係接近9點啦。咁今日條 vlog 咧就嚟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咧中意呢條片就記得 like、comment 同埋 share 俾你嘅朋友仔睇，仲要記得 subscribe 我同 Summer Wong 嘅 channel 啊，拜拜。